好耐冇食牛脷，今日都俾你食咗蟹蓋啦，你又想再通波仔啊？吓？ 你真系几好心地嘅话，老公人你都照顾埋。我喺呢度好噶啦，有人照顾我啊！妈咪同我讲咧，后生嗰阵时好多人追嘅。 错，笑咩？冇谂起嗰阵时咧，肚子系重到你不得了。你阿仔瞓醒啦，我又有时间健健康康咁照顾翻佢 ，timing 非常好。